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犀利啦，做一個一鍋過嘅味噌芝士意粉，好快就搞掂嘅啫，絕對啱咧係好懶嘅人，即係我唔想煮飯啊，但係又要食嘢啊，生存嗰隻，或者咧放工翻嚟咧好趕要食一餐嘢嘅朋友煮嘅 ，all right 呢一個咧係好快就搞掂，同埋好好味添嘅喎 ，OK， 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好啦，今次咧真係切切剁剁係冇呢一個係冇嘅。我哋咧揾個平底鑊煮滾一撐水先。咁咧呢一撐水我放咗少少鹽噶啦，已經。跟住就攞你中意嘅 pasta 放落去。咁今次咧我哋就揀咗呢一個linguine 嘅 ，OK。跟翻包裝個説明咧去煮呢一個意粉，咁啊大概咧呢一個我就話係要12分鐘嘅。我自己咧中意爽口啲，於是乎咧我10分鐘咧就會煮完呢個意粉，然後咧就加其他嘅材料噶啦。好啦，10分鐘咯噃，咁你見到咧嗰啲水分咧都走咗差唔多80%啦。OK，咁跟住咧。你會熄一個細啲嘅火啦，咁啊唔係熄晒佢喎 ，OK。然後落你嘅麵豉，我就揀咗呢一個白麵豉啦。嗱，呢個呢就同我哋平時即係我會教大家煮麵豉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啊，通常呢，我就會同大家講呢：「喂，呢個麵豉呢，要用個篩隔住佢落㗎咁樣。咁啊，今次呢，我哋就因為要快方便，我哋呢就咁全部麵豉都落啦，校住個細火去落。咁我哋而家呢。用個筷子將嗰啲麵豉咧撈勻嘅，用筷子可以搞快啲，我覺得，同埋又唔會損到個鑊啦。OK， 好快嘅啫。好啦，整好咗咯噃，跟住我哋熄火，然後咧我哋放咩咧？放呢個意大利芝士 mascarpone， 即係做 tiramisu 嗰啲啊。然後咧就熄咗火之後搞啦，撈下佢啦。熄咗火㗎嚇，而家再次重申，你咧係要將嗰啲芝士咧。搞到溶晒 ，OK？ 溶晒未？溶晒啦，我已經見到上得碟㗎啦！哇，好快啊！食得啦喂！哇，正啊！嗱，我咧最尾咧就加咗一啲油葱酥，油葱酥咧其實即係炸咗嘅乾葱，咁啊我喺嗰啲台灣食品鋪度買嘅，咁啊好容易買到嘅啫。你又可以加油葱酥啦，你又可以加炸蒜啦 ，OK？ 跟住咧，加呢一個辣椒油都好好食嘅噃。嗱，仲有呢一個咧係意粉底嚟嘅啫，咁啊你可以加啲菇落去啦，你可以加啲菠菜落去啦，點都得嘅 ，OK？ 咁講咁多做咩？試食先啦，真係，哇，正啊！快啲，nice， very good， 又快到我都有啲唔好意思啊，真係，我都諗過好唔好教啊，太快啦，實在。不妨試下，好啱，即係唔想煮但又想食嘢嗰啲朋友咧，即係試下呢一個好容易做、好快有得食，仲要好好食添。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仲有麻煩你幫我推一推去20萬啦，多謝。繼續再食。